香港機場竟然靚咗咁多嘅，4年冇嚟啦。哇！竟然呢度有間迪士尼嘅商品。呢度就係布特拉清真寺，喺馬來西亞嘅政府嗰個最嚴重嗰個位。呢度就係廣場，呢個叫做太子廣場喺呢度，好多國旗喺晒度啊！嗱，唔好講笑，呢個真係認真不得了。呢一個清真寺可以俾我哋入，只係可以入到嚟呢度嘅啫，唔可以再入去噶啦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咧我係入過去入邊嘅，但係佢依家話唔俾入啊。但係呢個真係好靚，粉紅色嘅大教堂，非常之靚。我哋只可以喺呢一度影一影，跟住我哋就走啦。呢度就係新加坡嘅食街啦。哇，仲有車添，同佢鬥撞，唔好客氣，冇唔係都唔係冇機會啊！哇！喂，睇下呢間 KK 超市啊，啲人話好貴嘅喎，要去就去呢個99喎，啲人話係最平嘅喎，超市啊嚇！咪喐住，咪喐住，上機食先，上機食先，最好食啊！又指手跟嗌啦，黑翅啊，黑翅啊！今日嘅早餐啦，豐富早餐。都幾多人㗎喎。麵包布丁，自己仲可以自己撒麵添，雞、煙肉粒，食埋木添。有啲多嘅中東人士喺度，仲有包同埋自己煮嘅，嗰邊仲有嘢飲。尤其日本咧，咁啊再落嘅就有啲神屋咧，呢個哇！呢個係皇宮嚟嘅喎，呢個係，竟然有人騎馬添，睇下先。國王就係住喺入邊啦。
呢一個係一個法院啊，喺之前1897年係好早期嘅一個都係法院嚟嘅。哇！跟住依家咧，我哋行緊去呢個清真寺，仲有個壁畫，應該會幾靚。咦，韓國人喎，韓國人。哇！呢個似唔似大哥大？仲有 ATM 喎，喂，係咪要撳錢啊？喂 ，ATM 啊！咁啊，七記士多大飯店。但係知道 A 分遠唔同㗎啦，即係添啲錢。係咪？哇，好靚喎！哇，好靚嘅呢，好靚嘅呢，同埋呢間屋都好靚仔，好有藝術氣息。哇，好有藝術氣息，兩條河交匯。呢一個都係個教堂仔嚟嘅，但係比較細。哇！呢度就係人稱鬼仔巷嘅鬼仔巷啦。入去鬼仔巷行下先。哇！好多人嘅呢。10分的大辣妹。其實就等於香港嘅橫街雜巷冇乜分別，其實係一撚樣，只不過啲人種變咗嘅，變咗啲黑人，冇乜分別。有咩好睇咧？呢度？喂，同香港嘅橫街雜巷有咩分別啊？香港大把啦。喂，有隻狗狗震多震。哇，咁瘦嘅。哇！紅燈籠。鬼仔巷有難嗰陣時落。鬼仔巷紅燈籠。哇！呢邊有啲藝術氣息。哇！有個雪糕喎。哇！1893。多位啊，大家聽一聽阿發記講。鬼仔巷，哇！有啲陰森恐怖，尤其是隔離有條咁嘅人喺度，哇！好恐怖嘅咧。呢個係第一個版。哇！呢個真係靚喎 ，Upside House 喎，幾型呢個。調翻轉頭嘅車，我哋依家就去呢個菠蘿塔食菠蘿。呢度就係菠蘿塔嘅樓下。
仲係見到個大哥大添。哇！呢個就係菠蘿塔入邊喎，都幾靚喎。夜晚黑應該仲靚仔啲。哇！好多外國人，其實我哋都係外國人。哦，依家就去菠蘿塔嘅正中間。呢度就係菠蘿塔嘅上面，然之後影到呢一個係世界第2高嘅一個塔，係商業中心嚟嘅。喺香港邊度睇到啲咁嘅日落啊？邊度睇啲咁樣嘅樓啊？咁嘅天空喺香港睇唔到㗎啦。依家我哋去緊呢個天空之鏡嘅路途中，咁啊經過個漁村，要搭車去到個天空之鏡嘅。哇！小湖村好多烏鴉聲。哇！呢個型喎，老娘海鮮餐館，掂啊！真係掂！哇！呢架車好靚。原來咧，喂，開始入去啦噃！呢度咧就應該係我哋擺行李嘅地方。哇！哇！今日個天氣簡直係非常之靚。呢度就係準備出發嘅碼頭。哇，好靚！依家去天空之鏡簡直係完美。準備登船，坐邊。哇，真係好靚喎！但係就呢個島，呢個叫天空之鏡，但係最可惜就係唔係太多水。少水咗，多啲水就好啲，但係真係海天一色，好靚。等一下。2 hours later， 原來依家啱啱咧係印度嘅新年啊，所以依家好多人去嗰啲旅行啊。依家行到呢度冇辦法啦，啲車塞到爆炸，冇撚計。呢度係馬六甲嘅教堂啊，1753年起好嘅。呢個咧，隔離呢個咧就係市政廳嚟嘅。隔離呢邊紅色嗰啲咧就係人住嘅住宅。係。2 hours later。今次食嘅係雲吞麵。